未撳 record 添。好 record 一 OK 好。share screen 好。有一個快嘅方法咧，就係因為你已經做咗一層啦嘛，你已經畫咗啦嘛，咁你喺上面畫嘅嘢咧，你可能會 shift 咗嘅。咁你為咗唔 shift 咧，其實你可以copy 啦，咁譬如 copy 咁copy 就 control C 啦，control 加 C 呢個 command 啦，跟住你可以 paste 嘅 paste align to selected level 入 F，咁其實佢就畫咗噶啦，即係佢就畫咗上去上面嗰層，咁你會見到佢有少少喺 3D 上面，其實今日會教多少少就係你哋會用 3D 去做多少少嘅，因為點解咧？始終你最後嗰個成品你都係 3D 啊嘛，咁有時係用 3D 嚟到做係好啲嘅，咁但係都會一槍嗰啲咧都會夾翻你用 2D 嘅。咁頭先我 copy 咗上去之後啦，我要首先 check 下個 base constraint 同埋 top constraint 啱唔啱啦。咁頭先就有一個200mm 嘅top constraint，負200mm嘅 top constraint 啦，所以佢就跌咗落嚟啦。OK，咁其實加翻整翻佢做零，咁佢就會平翻啦。OK，咁其實而家呢個情況底下，我已經 complete 咗如果長身嚟講咧，我已經 complete 咗 level ground floor 同埋 first floor 啊嘛。咁我其實可以揀翻所有牆啦，或者我可以直情係咁樣揀啦，跟住用一個 filter 嘅，用呢個 filter 嗰粒掣啦，跟住淨係揀和。OK，有冇人？我諗可能你哋 miss 咗呢一個啦。我再講多次啦。譬如如果你有個 project 啦，你想揀晒成個 project 嘅牆身嘅，你可以揀晒成個 project 先，跟住之後撳呢個 filter 呢粒掣，撳 check none，跟住揀和，跟住 OK。咁佢就揀晒成個 project 嘅 wall 啦。咁如果你想揀全部第一層嘅 wall，咁你咪揀晒第一層先。咁你第一層可能會有好多嘢嘅，有啲窗啊，有啲門啊，有啲樓梯啊咁樣樣，好似而家咁樣樣啦。咁但係係啊，有啲 floor plate 啊咁樣樣啦。咁但係你可以揀 check none，跟住佢會有幾個有六埲牆，咁你就揀 OK 咁得啦。咁同樣地啦，你就係 copy 啦，copy 跟住 paste align to selected levels 2、3，跟住 roof 使唔使咧？我要 check 下先，2、3先啦。咁其實你就已經做完咗呢個位啦。跟住我哋 check 翻，而家就可以 check 翻嗰啲 plans，開翻晒啲 plans 出嚟。咁會見到 OK，會見到佢原來呢度有個位會空嘅，咁你哋咪畫翻，即係我哋之前教過你畫翻就係嗰啲openings 啦。咁我都係用 pick line 嘅方式去畫嘅。咁所以你哋如果今日有時間，其實你可以做翻你哋自己嘅嘢，我可能有啲即係有啲 tips 俾你哋。copy 過嚟。個目標其實係個目標其實係今日我哋係想已經去進行嗰個 facade 嗰個方面，咁我哋要整我哋個 facade 啦。咁所以個目標係想整晒所有牆身嘅嘢，咁亦都係 copy line selected levels，然後
好，跟住可能我哋而家去到呢個位就要 check 翻嗰啲 reference photo 啦，或者係有 reference image 啦，或者我哋其實有俾咗個 SketchUp model 你哋嘅，咁嗰個都係可以喺 Moodle 嗰度 download 翻嘅。咁個 SketchUp 我開 Rhino 先。咁我開翻個 SketchUp model 啦，咁就大概就睇到佢前面呢個位個 3D 係點樣樣啦。咁我就嘗試即係用呢個 model 去到做翻嗰個 3D 咯。咁見到 ground level、first floor、second floor 係咁樣啦。OK，跟住會見到前邊呢個位咧，其實係一個即係一個parapet 咁樣樣，即係有個扶手咁樣，咁我就要做翻矮佢啦。咁我首先我 delete 咗呢埲牆，delete 咗呢埲牆，其實可以依啦，可以將佢 align 過嚟啦，AL 都係。跟住咧，佢係厚少少嘅，
好，跟住亦都係啦，top level。我見佢呢度唔係幾啱嘅，top level 通常都會高少少嘅，咁我哋即係做翻嗰個高少少嘅效果咯。亦都係 select 晒所有嘢，check none was，跟住我哋 top offset 可以再高啲嘅。嗯，嚟個係頭先，因為頭先用咗 floor 唔係用咗 ceiling，咁所以應該要用 ceiling，都係 floor 㗎。floor 先。係 do not attach 先啊，唔 attach。do not attach 就係啱咯，應該就係畫咗個 floor 嘅 roof 啦，跟住 do not attach，跟住 top offset 就可以校翻500。OK，最定到大概係咁樣樣先啦。Let's see。咁我哋今堂咧，其實去到呢個位，其實做晒啲外牆，去到呢個位咧，我哋就可以開始講elevations 啦。咁你哋係有冇 import elevation 落去嗰個 model 嘅？import 咗未？因為我見可能有啲人係未有 import 個 elevation 啦。咁其實所有唔同嘅 elevation 都會俾晒你哋嘅，咁我都會 go through import elevation 呢個 part 啦，同你哋 go through 一齊 go through 呢個 part 啦。咁可能我哋去翻 ground floor 先，咁你哋 supposedly 咧其實已經 generate 咗呢一紮嘢啦，呢一紮 elevations 啦。如果未 generate 呢個 elevations 嘅話咧，咁其實你就可以喺 Fill 呢個 tab 咧
裏邊有一個呢個 icon 嘅，呢個 icon 咧就可以幫你 generate 一個 elevation 嘅。Let's say 你想 generate 多個 south elevation 啊，或者係另外方向嘅 elevation，咁你就可以用呢個啦。咁其實佢呢個 elevation 點樣用咧？其實佢就係有兩個 component 嘅大約。一咧就係佢嗰個箭嘴啦，指嘅方向啦。跟住二咧就係佢有呢一條巴，呢一條巴就係佢一個 field plane 嚟嘅。咁一陣間我會再講多啲嗰個 field plane 會用嚟做啲咩嘅。OK，咁我哋去翻let's say ground floor 啦，跟住之後翻呢個 section 先。delete 翻個 section，咁因為上堂generate 咗個 section 啦。咁其實你哋 import 完之後嘅嘢咧，就可以喺呢個 VV 啦 Visibility Graphics 嘅 import category 裏邊去揾到嘅。咁其實而家見到有 East Elevation 啦，同埋 North Elevation 係 import 咗嘅。咁我哋再 import 埋其他啦。除咗 East 同 North 就係 North、East、South 同埋 West 啦。咁我哋而家要 import 翻 South 同埋 West 嘅 elevation。咁要點做咧？要insert， 跟住 import cat， 跟住去翻 download 啦，通常都係 download base drawing， 跟住你頭先講咗咩啊？South 同埋 West 好似 South elevation。咁你 South import 咗 South elevation 啦，我哋 import 埋 West 先 ，West elevation。咁你見到佢 import 嗰陣咧，其實會有啲選項嘅。咁我哋可以睇下嗰啲選項，但係其實 supposedly 嗰啲選項唔會太大分別嘅。Color 啦 ，preserve 啦，定係 invert。有時因為 CAD 嗰啲 drawing 佢係白線黑底咁，所以有啲人咧就會想 invert 咗啲 color 易睇啲啦。咁但係其實佢自己都會，即係佢自己都會 automatically adjust 嘅。咁所以其實都唔係好使擔心。至於其他即係 place at 咩 level 啊，orientate to view 啊，咁其實呢啲都唔係太大問題啊。其實你可以place at ground level 咁樣啦。咁跟住其實唔係太大問題，咁你就 open 就得㗎啦。咁都係 import 翻呢個頭先係 south 啦，跟住 import 翻 west 啦。咁你 import 完之後咧，佢其實嗰兩個 drawing 咧都係會喐唔到嘅，即係你整唔到佢嘅。咁你 unpin 翻佢啦，都係需要 unpin 翻佢。咁跟住咧就睇下啦，我哋同埋 Visibility Graphics 嚟開翻其他嗰啲 elevations 啦。咁睇下邊個位係未有 elevation 啦。咁其實係見到係South elevation 就係呢度啦。咁所以我哋要將佢 move 翻嚟呢度。同埋其實我哋要將佢 rotate 向上啦。呢個 rotate RO 向上。咁所以我哋要睇翻 East elevation 嘅呢個位先可以，或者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會好煩，就會你就要用翻嗰個你要 set 翻嗰個 plane 啊，即係你要 set 翻個 work plane 啊。咁而家其實如果用呢啲 elevations 嚟幫我哋去 rotate 打直呢啲component 咧，係會易咗嘅，係會易過，即係會易過我哋夾硬要係啦，夾硬要喺 3D 嗰度 rotate 嘅。咁其實就已經 rotate 咗啦。咁我哋可以去翻South elevation 去到
而家就可以入翻 self elevation 去到 adjust 啦。咁跟住，但係問題嚟啦，個問題係咩咧？你去到 self elevation 咧，let's say 我呢個 view 啦，你嗰個 view 可能冇事嘅。咁但係我見到我嗰個我啱啱 import 嗰樣嘢唔喺度喎。咁即係就會有好多人舉手話，唉，點解冇啦？係咪咁？但係你喺 feasibility graphics 裏邊，所有嘢都 tick 咗嘅，即係所有呢啲嘢都 show 緊嘅。咁究竟點解會係冇呢樣嘢咧？即係究竟點解會係睇唔到喎？啱啱 import 咗啊，喺其他 view 又睇到喎，喺個 3D view 睇到喎，係咪？但喺個 self elevation 度，即係如果我而家刪晒所有嘢啦，淨係得 self elevation 同埋呢個啫。咁 self elevation supposedly 我都會睇到佢呢個嘢同埋呢度嘛。咁有冇人知點解睇唔到咧？喺呢個 situation 有冇人知？嗱，而家要 troubleshoot 啦，我哋有個 trouble 就睇唔到啦，睇唔到我哋 import 嘅嘢啦。有冇人知點解睇唔到？點解睇唔到？睇唔到喎，import 咗喎，我要用喎，睇唔到喎，用咗喎，冇人知點解。角度問題，都啱嘅。咁佢個問題咧，其實就係我哋一齊嚟睇翻 ground floor plan 啦。OK，咁我哋 import 咗嗰樣嘢喺呢度啦，大約你見到，大約係呢一條線啦。跟住咧，我哋其實喺呢個喺呢個喺呢個 case 咧，我哋就要睇翻我頭先講嘅呢一個 component 啊。呢個 component 就係 elevation 嘅 component 啦。咁咧，雖然佢呢粒嘢啦，係喺呢個位置望向呢邊，但係咧，我頭先講咗就係話佢一個 elevation 嘅 component 咧係有兩樣嘢嘅，一就係有佢個 symbol 啦，佢個 symbol 就係佢取決於佢望嘅方向啦。第二咧就係有佢個 viewing plane 啦。所以咧，如果假設佢個 viewing plane 咧係喺嗰樣嘢嘅前面，即係或者係佢個 viewing plane 其實淨係會睇到佢個 viewing plane 後邊嘅嘢嘅啫嘛，佢唔會睇到佢個 viewing plane 前邊嘅嘢噶嘛。所以假設佢喺個 viewing plane 前邊嘅話，嘅後邊嘅話咧，佢就睇唔到前面嘅嘢啦。咁佢就會睇唔到你啱啱 import 咗嘅一個 document 啦。咁我哋而家其實可以點做咧？就可以撳落去你哋嗰個 elevation 嗰個 marker 啦，會好似係咁樣噶啦。OK，撳完落去之後咧，你會揾到向佢嗰個方向咧，佢會有一條線嘅，你就將嗰條線 drag 向越近嗰個 symbol 越好。OK，咁你 drag 完之後咧，嗱出現翻啦，即係嗱頭先係睇唔到噶嘛。頭先我哋 self elevation 係睇唔到噶嘛，就係因為你 drag 咗呢一條線，我哋再重現翻頭先啦，睇唔到啦。OK，drag 咗之後就睇到啦。OK，就係原來就係咁嘅原因，就係佢嗰個 viewing plane 咧唔喺嗰個位咧，其實就睇唔到啦。咁所以咧其實簡單啲嚟講咧，有時都會即係。每個你 symbol 咧，你就將佢個 viewing plane drag 翻過去佢前邊啊。跟住同埋咧，佢個 viewing plane 咧，有時咧如果你 tick 咗呢個 option 咧，有個 option 叫做花 clipping 啊。咁花 clipping 咧，佢會有嘅，你可以揀 no clip 啦，你可以揀 clip without line 啦。你可以揀 clip with line，咁 clip without line 同 clip with line 咧就係大概圖裏邊呢個分別啦。遲啲我哋會再講多少少嘅，但係而家就你當佢係有兩個 option 先，一個 option 係佢係唔會 clip 咗嘅，一個 option 係佢會 clip 咗。咁
會 clip 咗嘅意思係咩啊？即係佢會有個花 clip 咯，即係佢會有一個，佢會嗱，你當前邊呢條線係個 front clipping 啦，你跟住你當後邊呢條線係個花 clipping，咁佢會唔會去到某一個位咧？即係呢個就係取決於佢會唔會去到某一個位咧，佢就唔需要去到睇後邊嗰啲嘢啦。即係譬如有時你嘅 elevation，你唔想睇到後邊，即係個 site 後邊有棵樹嘅。或者你唔想睇到後邊，你棟 building 後邊有另一棟 building 嘅，咁你咪用呢個花 clip 咯。咁喺呢個情況底下，我哋其實完全唔需要 clip 嘅，因為我哋基本上我哋都係 describe 同一棟 building 啫嘛。咁所以我哋可以將嗰個 option turn off 咗啦。咁但係都係啦，即係呢啲 plane，所以我哋將佢拉翻，即係為免我哋之後又係有嗰個。同樣就係有頭先我哋講嗰個 confusion 咧，就係將嗰條線，你將嗰條 viewing plane 咧 drag 咗喺嗰個 drag 咗喺呢一個notation 先。咁你之後你 drag 你呢個 notation，你其實都會都唔會喐埋一齊，但係你都會知道你要再 drag 翻你個 viewing plane 咁樣。OK， 好，咁就解釋咗嗰個 viewing plane 啦。咁就繼續啦。繼續我哋可以做我哋嘅 alignment 啦，咁我哋 elevation 嘅 alignment 啦，咁亦都係啦。elevation 嘅 alignment 其實你可以喐咗佢去第二度先嘅。咁我哋用align 呢個方法 align 啦 ，AL 啦。咁 AL 咧嗰個 AL 就係個 command 啦，但係個應該係 modify 係咪 modify？係啦，modify 啊呢個嗱 modify 呢粒掣 AL，咁佢會講一次俾你聽係點樣樣嘅。咁呢個都幾有用嘅，就係你揀嗰樣嘢去嘅 destination 啦，揀嗰樣嘢，即係揀你想喐去邊，同埋你揀要喐嗰樣嘢，咁佢就會幫你喐咗啦。咁一個簡單嘅例子咧就係。呢一個啦，我哋想將佢首先喐佢去個 ground 度先嘅，咁我哋可以當然我哋可以用 move MV 呢個方法嘅，咁但係試下用一個新嘅 command 咯。project OK AL 啦，咁你揀地下啦 OK，跟住揀我哋 reference 嘅地下，咁就喐咗我哋個 reference 落地下噶啦 OK，跟住之後咧第二樣嘢咧就係揀我哋嘅牆邊啦。同埋我哋個 reference 嘅牆邊，咁就已經對齊咗㗎啦。咁你呢個self elevation 咧，就 suppose 已經對齊咗啦。咁我一齊嚟再去做埋呢個呢個叫咩啊？West elevation 啦，OK，咁啊 RO 啦，亦都係啦 RO，跟住 rotate 咗佢，擺咗喺度先。跟住咧，我哋就要去，其實就可以去翻 self elevation 啦。self elevation 揾翻呢個嘢，將佢反起佢 RO 啦，又係跟住將佢 constrain 做90度啦。咁咧，你就將佢反起咗佢啦。同樣就係做翻我哋頭先講嗰樣嘢啫，即係冇做多好多嘢嘅，做翻我哋頭先講嗰樣嘢，就係反起咗佢。跟住咧，而家就可以進入呢個 West elevation 啦。咁我就刪咗 South elevation 啦。咁你有個快啲嘅方法咧，如果你唔中意喺呢度撳嘅話，有個快啲嘅方法可以 double click 呢度嘅，咁就入咗 West elevation。咁我哋亦都係刪翻嗰個先啦。跟住亦都係啦，就係用翻 AL 呢個方法啦。AL 跟住揀翻 ground level。即係要去嘅地方啦，我哋要喐嘅嘢啦。OK，喐咗，跟住之後再揀翻牆邊，揀翻呢個牆邊，咁就喐咗。咁就其實 basically 咧，我哋咧四邊嘅 elevation 咧都整咗出嚟啦，OK，好。咁我俾少少時間你哋去做。做住呢一個先，因為始終即係你都有好多個 feel 要撳嚟撳去咁樣樣，跟住之後要 rotate 嚟 rotate 去，跟住 align 咁樣樣啦。咁但係主要個 command 都係頭先講咗個 command 都係 insert 啦、import 啦，
import 完之後咧，import 嗰個 setting 我都覺得其實應該係唔使教嘅，即係你如果你喺個 ground floor plan 嗰度 import，跟住 import 完之後咧，就將佢哋 rotate 啦，即係唔同嘅 view 嚟 rotate 啦，因為你用唔同嘅 view 嚟 rotate，你唔使所有嗰啲 working plane 啊或者 construction plane 你要 set 過晒啊嘛，跟住之後咧，最後咧就係 alignment 啦。即係你用 AL 呢個字去 align 翻去佢唔同嘅嘢啦。OK，好，咁俾少少時間你哋先。我聽到好多撳掣聲係一件好事嚟嘅。
好，我嚟睇下你哋有冇咩問題啊？
翻嗱呢度係個即係做過 elevation。嗱你呢個咧就有我頭先講嗰個問題啦，係 viewing 你呢個睇到啦，你呢個睇唔到，你 check 下佢屬唔屬於 graphics， 所有嘢都睇到嘛，你 suppose 你所有嘢都睇，你係所以咧你要 check 下你。但係你見到咧嚇，你嗰個機台個籃球喺度，但係你撳落去呢度咧，你會見呢條線咧，我頭先講嘅 viewing plane 啦，呢條線就係你嗰個 object 裏邊嘅睇唔到線，即係將呢條線呢條睇到啦。跟住你將佢個開啦，你睇呢個開就係因為你而家要將佢睇翻。呢隻冇咧，即係個方向係你個。將咁我就知道我要將呢邊。哦，因為你要將佢擺去第二擺頭先啲，即係你個 input 佢一個啱翻啦，呢個係咁。我知係乜都諗，咁樣要一上咁。跟住啱咗，啱咗 L 咁樣，方便係由翻翻，就拉翻個 AL，咁就之後我做咗嘅係我哋揾翻啲嘢嚇，咁我見到呢個係我哋要去嘅 estimate，咁將還 AL 上 AL 之後咧會有個分，跟住就要撳 estimation 佢。用 estimate 我哋知道呢個係會喺邊啊？俾我哋落嘅佢嗰個 at 嗰邊，其實 line 嘅成。咁你係 free 知道嘅係其實，即係你如果佢分佢用嘅時間不係數，就 suppose 係到係啦，然後咧就可以用可能係我比較少嘅。
人哋用 8%。呢個成本畫一畫。係啊。佢其實佢就收啲 different 就佢兩個係有啲方面或者嘅呢個運動佢要教爆發嘅，一樣咁大嘅個入邊。哦，你呢個係實。即係點話？哦，哦，佢跌咗落山，其實都係用太多。其實係最低同最頂咧，通常都係你嗰個標高咧，都係高咗或者低咗，因為佢會有 finish floor啊，或者有其他嘢，所以其實都係用翻嗰個聲。有冇其他嘢咁啊？都有啲。撳呢個啦，跟住嗱，你見到呢條線收埋咗喺度，喺嗰啲後邊嗰個明顯係你個大家兩次，佢
purple 其實大其實係呢個，即係啲人都同手袋要送誒頭先嗰兩睇唔到嘅我明明所有嘢都向落，即係其實誒撳完之後咧，佢哋點用嘅？即係佢依樣即係譬如話咁，因為你個標定係你出發嘅一個標準咧，咁我用，但係佢考慮佢多係做一個成長嘅，就 OK。咁應該可以對翻個啦，其他嗰啲我可能係咁開完之後。係好，咁我哋終於可以開始畫 elevation 啦。咁啊，由淺入深啦，揀個最易嘅 elevation 畫先。咁啊，最易嘅 elevation 咧就應該係east elevation 呢一個啦。咁啊，因為 east elevation 我諗佢個窗門就少啲咁樣啦。咁都係啦，我哋其實咧就多諗下應該點畫先。OK 好 ，east elevation，咁我哋去 east elevation，跟住見到 first floor、second floor 啦，咁我哋唔好咁 ambitious 住，淨係做咗個 first floor 先，因為 first floor 你做完嘅嘢咧，其實可以揼上 second floor 嘅，即係好似用我哋頭先嗰個 copy and paste 嘅方法咁樣。咁所以簡單啲嚟講，我哋淨係做咗呢一個窗門先，咁已經夠難㗎啦，已經唔係好易㗎啦。咁最主要我哋要用嘅 feel 咧，咁如果係嘅話咧，你可以整理下，你 even 可以刪咗個 3D 先嘅。咁啊，最主要咧，其實你要睇嘅嘢咧，就係個 first floor 嘅 east elevation 啦，同埋最主要係個 east elevation 自己啦，即係 first floor 同埋 east elevation 兩樣嘢，即係 plan elevation。OK，咁跟住咧，你其實可以去教下嗰個 feasibility graphic 咧，唔係 FEV，但係呢個唔係 feasibility graphic，呢個叫 visual style。咁呢個 visual style 咧喺你嘅左下角咧，第二粒掣咧就有個叫 visual style 嘅。咁你可以揀好多嘅，即係你可以揀 realistic 啦 ，realistic 就大概似 rendering 或者係似好似室內咁樣。咁但係咧點解會講呢個咧？就係我哋而家咧，其實我哋需要去睇喺埲牆下邊嘅嘢，即係 within 埲牆嘅嘢啦。因為你已經畫咗埲牆啦嘛。咁但係我哋而家要睇嗰埲牆裏邊或者嗰埲牆下邊嘅一啲 CAD 嘅線啊。因為點解咧？我哋而家要去睇嗰個窗究竟係幾長啊，或者係畫喺邊個位啊嘛。OK，咁咧我哋就要將我哋就要 navigate 去嗱呢度1:100啦，跟住之後有呢個 detail level fine 啦，跟住去呢個 visual style，咁我哋要將呢個 visual style 改做 wireframe。咁咧你一撳 wireframe 咧，你就會見到啦。嗱，我轉翻做譬如 shader 先，我本身 shader 咧，我牆身裏邊嗰啲嘢全部，即係譬如呢啲門啊嗰啲，我哋全部睇唔到嘅。咁睇唔到咧，我就畫唔到噶啦嘛。咁我就所以咧，我 shader 都睇唔到啦。其實我 wireframe 先睇到，咁我就撳翻 wireframe 咧，咁佢就會 kind of 穿過咗埲牆，就會睇到地下嗰啲嘢啦。即係或者窗門嗰啲嘢，即係嗰啲 detail 喺牆身裏邊嘅 detail 啦。
OK，跟住之後我哋就可以撳 WA 或者 Wall 呢個 component 啦，WA 啦。撳完之後咧，跟住我哋校一個新嘅 component 啦，拖咗去最底，即係 wall 嗰度啦。又唔係最底嘅，拖到去 curtain wall 啦。咁我哋會校今堂會校glazing 同埋 storefront 啦。咁我哋揀咗 glazing 先。OK。跟住揀完 glazing 咧，咁佢就叫你畫噶啦。咁你其實可以開始畫噶啦。你可以畫 let's say 呢個窗嘅話咧，我諗都係中線去中線咁樣樣啦。或者因為我哋啲毛連向外，咁我哋可以喺後邊畫向後邊，跟住向出邊嘅。不過呢個唔緊要嘅，你遲啲都可以改嘅，即係嗰個方向你都可以改嘅。咁睇下先，後邊畫向出邊，係啦，其實咁樣畫咗先啦，因為你一陣間都可以 move 或者改嘅。咁總之係畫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睇翻個 3D 啦，睇翻個 3D。咁個 3D 係冇嘢發生嘅，因為佢其實 basically 嗰個位咧，佢都係你未開個窿俾佢啦。但係你如果你撳得多 tab 或者你指得啱嗰個位咧，佢其實係會 show 到俾你睇係 kind of 係咁樣樣嘅 ，kind of 係咁樣樣嘅。OK，咁喺呢個時候咧，你就其實要去翻你嘅其實將呢樣嘢 move 翻出嚟都有好處嘅，即係你會易啲睇到佢嘅。咁你 move 翻出嚟之後咧，你就可以去你嘅 elevations 啦。咁佢會有時會有啲線，跟住之後佢會唔記得熄音樂添。或者我刪細少少。唔得喎，因為我錄緊影，所以我唔可以。我要轉翻做。哎呀，可能錄唔到後邊個 part 添。play sound input。有啊 ，OK， 應該有。穩陣起見，我都係轉翻呢個 USB。OK， 而家開始冇 music 嘅，咁但係咧，呢啲嘅 subdivision 咧，其實我而家講一講就係嗰個 curtain wall， 跟住個 curtain wall 咧，你會見到，譬如好似我哋呢啲 curtain wall 咁樣，佢哋都有啲 subdivision 嘅。咁要點樣去更改佢嘅 subdivision 咧？其實就係你撳入去啦，跟住佢會有個 pin 啦，有呢粒 pin 啦，你 unpin 咗佢，跟住就可以 delete 噶啦。咁其實你可以delete 晒佢先嘅，或者你可以係啦，你可以 unpin delete 晒佢先嘅。咁但係其實我哋而家咧主要咧都係要將呢一個curtain wall 啦 align 翻去向用嗰個 elevation 啦 align 翻向呢個位嘅。咁都係啦，揀 destination， 揀個 origin， 跟住之後擺翻嗰個係啦，擺翻嗰個 curtain wall 落去咁樣。咁咧就望下個 3D 先 ，OK， 望下咁你 kind of 你就見到會有個 glass 啦。跟住會有啲 subdivision 啦，咁個 glass 咧而家嗰個 outline 係啱嘅，因為點解咧？我哋頭先用咗嗰個 align 嗰個方法啊，用咗嗰個 align 嘅方法，咁其實而家會仲有啲 subdivision 喺度嘅，咁你可以用呢啲咩 add and remove subdivision 嚟到去add and remove segment 嚟到去，要揀呢一個。OK， 係好有啲煩添，有啲複雜添呢個。
好，學一樣頗為複雜嘅嘢啦，但係點解佢嗰個 plan 係唔對？佢個 plan 同 elevation 唔係好對添，望一望先。我知點解啦，因為呢度係個 balcony。OK，咁佢其實係對嘅。咁我哋個 elevation 擺錯咗位啦，應該要擺翻向呢邊 align 翻佢先。OK，跟住我哋嘅窗咧都係將佢 move 翻啱個位先。好，等我睇翻，跟住再 check 翻，睇咗少少。OK，跟住再 check 翻個 plan 啦。呢度唔啱喎。我 check 下佢個 elevation 係咪同個 plan 係啱位先。好。佢係真係歪咗少少嘅。OK，唔緊要，我哋唔好 go off of 嗰個 plan 啦，因為其實佢有少少唔對嘅。咁我哋淨係用個 elevation 嚟到去對啦，因為 plan 同 elevation 會即係佢喺呢個 project 上邊會爭少少嘅。咁我繼續講下嗰個刪晒其他嘢先。OK，淨係留呢個 east 同埋 first floor 啦。咁我用翻啲比較原始嘅方法啦，就咁 drag 嗰個 glass line 啦。咁你可以 eyeball 嘅，亦都係你要嘅話咧，你都可以 AL 嘅，即係 align 咁樣嘅，即係 align 條線咁樣嘅。咁但係我哋揀咗中間線先啦，或者大約喺中間先啦，咁樣。咁 AL 啦，揀呢條線，揀呢條線。咁其實佢就 align 咗啦。跟住我哋而家喺呢個位爭一條線咧，其實就可以撳翻呢個 architecture 啦 curtain grid 啦，project 跟住喺呢度加翻條線咁樣。咁加完條線都係可以用翻 AL 啦 ，align 要 align 嘅 destination 要 align 嘅嘢，咁揀翻個 alignment。咁其實就應該咧就完成咗你呢個牆身咧，需要有3個 subdivision 嘅嘢。咁我哋 3D 睇翻啦，咁就係有個窗啦，跟住嗰個窗即窗嗰塊玻璃啦，
跟住之後有呢3格咁樣樣。咁呢3格係用個 curtain 嚟到整嘅。跟住咧，你其實就喺呢個時候，你就可以揀翻嗰埲牆啦，揀翻嗰埲牆，跟住之後去top and base，OK，揀翻嗰埲牆咧，跟住嗰個你其實可以align 翻佢向頂啦，因為佢可以hide 咗個 floor plate 啦，即係埲牆可以 hide 咗個 floor plate 啦。或者你用個牆嘅底 hide 個 floor plate 都得嘅。咁跟住我哋而家要畫嘅咧就係個 opening 啦。咁其實就可以喺呢度畫一個長方形，畫咗咧，跟住 OK 咧。咁跟住佢話 cannot join 啦，因為你 break 咗佢嗰埲牆。咁畫咗咧，其實就已經係有個 opening 啦，有個突咗出嚟嘅窗啦。咁我哋就可以去翻 first floor 啦，去翻 first floor 咦？點解揀唔到嘅？喺個 first floor 嗰度，唔知點解喺個 first floor 嗰度 lock 咗。咁我就唔緊要，我喺我喺 ground floor 嗰度揀，跟住 move 佢。大概係咁樣先。呢個係真係 move 揀唔到。OK，好，大概係咁樣先。跟住喺呢個時候咧，其實因為我哋已經做完咗 first floor 嗰個啦嘛，咁我哋就可以 delete，即係啱啱就 delete 咗 second floor 嗰嚿嘢，嗰埲牆啦。跟住之後揀嗰埲牆，揀個 curtain wall，即係揀呢2樣嘢 copy，跟住 paste，又係用翻頭先個招啦 ，align to selected level。paste 上去 level 2咁樣，咁就其實成功做咗一埲窗咧。而嗰個窗咧係有同其他層有 similarity 咧，咁你就可以 copy 上去啦 ，copy 上去上邊啦。OK，呢個可能刪翻喺呢個 field 嗰度，可能刪翻啲 elevation，因為有啲 distracting。咁而家咧就做咗呢2個窗啦。跟住你揀入去咧，其實就係一個即係 curtain wall glazing 嘅 component 啦。咁頭先講漏咗嘅就係要加 mullion 嘅。咁佢咧 mullion 佢其實可以幫你加，即係其實因為你個窗係淨係得個 subdivision 係冇用嘅，你要有嗰個即係你要有嗰啲你要有嗰啲窗框咁樣噶嘛。咁其實佢咧就有一個掣咧，就係嗱，我哋再重溫下啦，就係撳 mullion 呢個位啦。跟住記住咧，就要撳呢個 modify 裏邊嘅 all grid lines 啦。撳完 all grid lines 之後咧，佢就你指落去你個 curtain wall 嗰度咧，佢就會 highlight 晒所有 grid line 嘅。一撳落去咧，咁其實佢啲窗框就會出晒嚟啦。OK，再嚟多次，因為有另一埲窗又係咁樣可以去做嘅。撳 mullion 呢個 command 啦，跟住之後 all grid lines 啦。撳完 all grid lines 之後，指落去你啱啱我哋一齊畫咗嗰個窗門啦，即係有 subdivision 嗰個窗門啦，撳落去，咁佢就出晒啲窗框出嚟啦。OK，咁當然你可以揀你嗰啲 mullion 啦，咁但係佢 by default 呢個50×150應該就已經做到我哋即係已經做到我哋嗰個呢個 building 想做到嘅嘢啦，大概都似咁樣就得啦。咁呢個 Revit 唔係呢個唔係 Revit 嚟㗎，呢個係SketchUp 就冇嗰啲 subdivision 啦。咁但係我哋跟住我哋個 elevation 咧，咁就其實就做咗呢一個
呢一個窗門出嚟啦。OK，好，咁有冇人係未跟到嘅？有冇人係跟到嘅？冇啊，好啊，OK，我預咗噶啦。咁你哋俾你哋做一陣時間先，跟住有問題嘅話會 come around 去係啦，去解答嘅。跟住一陣間我都會做多個 window 嘅，但係我差唔多11點半前我就要走啦，因為我有個會要開，咁所以你哋可能之後我就會之後呢個 component 我會講快少少，跟住其他時間都係俾你哋自己喺度做翻。我諗即係你哋好多每個人都有好多嘢都要再 build，因為同埋每個人要 build 嘅嘢亦都會有少少唔同。咁所以其實跟堂主要咧想你哋學咧就係、我諗首先點樣整翻啲 elevation 落去。整翻啲 elevation 落去你個 model 嗰度啦，即你 plans 即 import plans 你就學識啦，import elevation 啦。第二樣就係開始去整窗，即係用你啲 elevation 開始去整啲窗咁樣。OK，咁你哋做一陣先，跟住我一陣間會 come around 去睇下你哋 questions。仲係第一層。哦，但係你 OK，你有你學到嘅。OK。哦，呢個我都唔話到，即係佢嗰個高度係幾多？你問翻人哋小學我都係學成計。睇唔到。哦，啲乜嘢佢要去翻嗰個係啦，去翻個睇下，即係當面啊嘛，對吧？咁當面上嘅當面當。當面上，咁你係咁樣。
係咯，應難我可能難啲喎。但係我諗佢有時都唔係。仲有冇問題？有問題。哦，對咧，咁你嘅，我諗最先嘅你要去係去揾地下。地下定啱嘅，咁但係你覺得係咯，你啲嘢畫錯咗咧，你可能要畫翻啱，或者畫翻轉嘅先得啱。你要咩？要傾翻，所以我未見上咁嘅。哦，係啊，咁你可能就要shape快咁。Exactly，所以因為我哋咧，有時分唔到啊，即係佢有份高峰，但係我都唔記得。睇到而家都會睇到佢但係都會睇到好多下邊嘅 cat 咁樣，即係自己再會搞。係啊，即係好似佢係教呢個 U range，可能會同啊。好，頭先 Gabriel 有個 question 嘅，咁其實所有人都有都要注意下嘅，就係因為佢咧呢個窗咧有好多時你畫咗之後咧會唔見咗嘅。咁唔見咗嘅原因係因為佢喺呢度咧，佢每個 floor plan 咧，其實佢都會有個類似好似 elevation 咁咧，佢都會有一個 cut 啦，跟住之後佢都會睇唔到下邊嗰層嗰啲嘢嘅。咁我做個 example 俾你睇就係、譬如如果佢睇到晒所有層數嘅話咧，佢就會係大概係咁樣樣啦，即係你會睇到晒所有層數嘅 floor plan 咁樣樣啦，咁就會好混亂啦。咁你就唔想咁嘅，咁你就通常都會係用翻嗰個 associate level，即係你喺 level one 你淨係睇到 level one 嘅 cap plan，level two 就係睇到 level two 嘅 cap plan，跟住 level ground level 嘅話咧就會睇到 ground 嘅 floor plan，咁如此類推啦。咁跟住有另一個喺 view range 裏邊有另一個 setting 咧，其實就係佢嗰個 cut plane 啦。咁佢嗰個 cut plane 咧，可能你要 set 翻高啲，因為1.5米佢可能都唔夠嗰個窗高嘅，咁所以佢都
show 唔到嗰個窗咁樣，或者係即係 cut off 咗啦，即係睇唔到嗰個窗咁樣啦。咁你可能要個 cut plane set 翻高啲咧，嗱你 set 翻高啲佢就會出咗嚟啦。即係譬如如果你係1米嘅話咧，咁佢就會出唔到嚟啦。咁你 set 喺譬如2米嘅話咧，咁佢就出到嚟啦。咁你就可以喺翻你個 plan 嗰度 select 翻你嗰個窗啦。咁因為有時係即係嗰啲窗嗰啲係比較煩，因為嗰啲係佢呢個係有啲viewing 嘅問題啦，即係佢通常點解係1.5米？佢就係將譬如嗰層嘅一半啦，或者個人嘅腰嘅高度嘅嘢 show 嘅，但係高過個人嘅腰咧，其實佢正常嘅 architectural drawings 唔會 show 出嚟嘅，即係正常嘅 plan 啦 architectural plan 咧係唔會 show 嗰啲 information 出嚟嘅，咁就會搞到好 confusing 啦。OK，咁我哋而家開始繼續去講呢個 north elevation 啦 ，north elevation。咁頭先就揀咗個最易嘅 east elevation 啦，同埋淨係揀咗最易做嗰2個 window 啦。咁其實其他都係可以俾翻你即係啲時間去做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做翻呢個 strip window 先。咁會教一個新嘅 wall 嘅 component 啦。咁見到啦。自己睇翻你嗰個，我哋做咗上邊嗰個先，跟住上邊嗰個其實可以 copy 落嚟下邊嗰個嘅。OK，因為上面嗰個你見到好 regular 啦，咁我哋可以做咗上面嗰個先嘅。咁都係啦，又係嗰一樣嘢就係可以刪翻啲 window，因為嗰啲 window 就即係搞到你好 clutter，同埋未必會知邊，即係你 working on 嘅嘢，你可能你要 clean up 下咁樣啦，即係唔需要所有 window 開晒咁樣啦。OK，咁而家去翻north elevation 啦。跟住同埋我呢度咧，喺我呢個 document 咧就係 2F 嘅，即係2樓呢一個位嘅 floor plan 咁樣啦。咁係啦，咁嚟到之後咧，見到咧就見到都係即係見到嗰個 north 嗰個floor plan 啦，跟住咧都係啦，將佢改翻做 wire frame 先。但係佢 wireframe 都係仲係，可能咧就要去翻嗰個underlay 有呢個 underlay 可能校翻做 none，即係睇唔到下邊嗰層啦，即係小心 underlay 就會搞到你睇到好多 information 啦。OK，咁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做翻個畫翻呢個 strip 出嚟啦，就見到呢個係一個 continuous 嘅 horizontal window 啦。咁我哋而家就可以用一個新嘅 component 叫做storefront 啦。咁其實咧喺邊度咧都係喺 architecture 第一個啦 wall 啦，或者你中意打 command 嘅話就 WA 啦。OK。跟住咧，你就揀翻 storefront，揀翻 storefront。咁揀完 storefront 咧，咁其實你就已經可以開始畫噶啦。你可以開始由呢度啦，畫嚟呢度。咁你可以撳 space 揀翻邊一邊嘅。咁其實兩邊都冇乜所謂住嘅啦，因為我哋都仲可以調校嘅。咁跟住揀完之後咧，佢就會overlap 啦，咁其實 OK 嘅，你唔使理佢住嘅，咁你就可以撳 escape 啦。咁其實你已經畫完呢個 storefront 啦。咁其實你可以將佢，亦都係啦，好似我哋頭先我哋 show 咁樣啦，就係將佢 drag 咗出嚟先，跟住我哋 disassociate 咗佢 with 嗰埲牆先，因為如果佢 associate 咗，佢會有好多問題，同埋加上你會好難睇到佢。咁 OK，咁而家咧你就我哋揀翻嗰埲牆啦，跟住咧其實佢呢個最唔同之處咧，
就係佢會有呢個 storefront 啦，呢個 component 啦，最唔同之處咧就係佢會有得揀 vertical grid 同埋有得揀 horizontal grid 嘅。咁我哋首先其實喺 edit type 嗰度咧 duplicate 咗佢先，因為點解要 duplicate 咧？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因為佢係一個 family component 咧，你唔 duplicate 咧，咁佢就即係佢就會喐一個咧，佢就會喐晒嘅咁樣啦。咁我就改咗個名就 north elevation，跟住 horizontal 咁樣啦。即係我哋知道我哋係用呢個窗係用喺 north elevation horizontal 咁樣啦。OK，咁你撳完之後咧，嗱有啲人可能未跟到咧，就係我哋畫咗嗰埲牆啦。即係我哋揀咗 wall 啦，跟住我哋揀咗 storefront 啦，畫咗埲牆啦。畫完咗埲牆之後咧，我哋咧就撳 edit type，就係喺個 storefront 嗰度撳 edit type。撳完 edit type 咧，我哋就 duplicate 咗佢。咁呢個 duplicate 呢個動作咧，就係其實係用咗佢呢個嘢，但係好似係 duplicate 咗一個新嘅，好似喺 Rhino 咁樣樣啦，duplicate 咗一個新嘅 block 咁樣樣。咁等你唔 interfere with 或者唔係成個 model 用死一個 block，其實你一個 model 裏邊會有好多個 block 噶嘛，即係你 north east south west 你嗰啲窗嗰啲門都會唔同噶嘛，咁你會用唔同嘅 block 啦。咁其實呢個情況咧，其實你就係有一個 storefront 嘅 block 啦，但係你亦都係有個 storefront north elevation horizontal 嘅 block。OK， 好，咁我哋繼續講落去啦。繼續講落去咧，其實佢咧就會有分 vertical grid 嘅 spacing 啦，同埋 horizontal grid 嘅 spacing 嘅。OK，咁其實 horizontal grid 咧，我哋可以較 none 啦。horizontal grid 咧，其實就係打橫呢一條線應該，咁就 delete grid，佢就撳咗 none 之後咧，你撳 apply 咧，佢問你啊，咁你既然 none 啦，我 delete 你嘅 grid line 咧，咁你就 delete 就得噶啦。OK，delete 就得啦。咁你撳完之後咧就撳 OK，咁你就會見到，誒，我而家得翻打直嘅線，冇咗打橫嘅線，咁係啱嘅，咁係啱嘅。咁我哋而家去翻 north elevation，去到校翻佢個高度啦，同埋佢嘅闊度啦。咁點樣校佢個高度同埋佢個闊度咧？嗱，高度亦都係啦，即係揀你要 move 嘅嘢啦，跟住揀你嘅 destination 啦。唔係調翻轉 ，sorry， 揀你嘅 destination， 揀你要 move 嘅嘢。OK， 係揀你嘅 destination， 揀你要 move 嘅嘢，調翻轉。咁咧，咁你其實就可以喐翻嗰個喐翻嗰一個嗰個 boundary of 你嗰個窗啦。OK， 好。OK，咁就其實就喐咗啦。咁你嗰個 boundary 咧就啱噶啦。你而家嗰個 horizontal window 咧，其實就已經做啱嗰個大細啦。咁但係而家有一樣嘢未啱嘅，就係佢嗰個 horizontal 嘅 subdivision 啦。咁你其實你而家要校翻啱佢嗰個，咁我哋就數，即係一齊嚟數翻佢有幾多個窗啦？2、4、6、8、10、12、14、16個窗，咁佢而家有18個窗嘛？佢而家 show 俾我睇。咁你要點樣校咧？其實你要撳翻入去 edit type， 即係你要揀 tab 啦，揀翻個 curtain wall 啦，即係揀翻呢個 curtain wall storefront 啦，跟住撳 edit type， 咁跟住裏邊咧，佢個 vertical grid 咧，之前咧係 define by 一個 maximum spacing 嘅。咁咧，你而家將個 maximum spacing 改做咩啊？改做 fixed number， 因為我哋頭先唔係喎 fix count fix 係咯 fixed number， 撳翻個 fixed number 咧，咁撳翻 OK 咧，咁跟住咧，我哋喺出邊呢度咧就有得揀16，咁其實就得個，咦？點解16都2、4、6、8、10、12、14、16，咦係咯，係16個啊。
anyway， 點解16個都唔啱嘅？15個，誒點解係15個嘅？2、4，哦，佢個 grid 係有15條 line，有16個，呢個好 confusing， 有15條 line，有16個 window pane， 咁所以咧佢個 grid 咧係有15條嘅，即係好似欄杆嗰個柱同埋嗰個欄杆嗰一塊嘢嘅分別。咁個欄杆嗰個欄杆 itself 咧，其實就會係多啲嘅。In this case， 即係而家其實係有16塊 window， 但係有15個 subdivision。OK， 好，咁係有少少 confusing 嘅，咁我都唔明佢點解要搞到咁 confusing。不過係啦，咁而家咧就做翻啱啦。我哋睇翻個 3D 咧都啱嘅。咁接下落嚟咧就係要做翻嗰埲牆啦，嗰埲牆亦都係要揀翻啱嗰埲牆啦 ，double click 啦，跟住之後去我諗你要 extend， 首先你要 extend 翻埲牆先啦，咁都係用翻 AL， 跟住 AL remove constraint， 跟住咧要撳翻呢個呢個窗門啦，跟住係啊，佢係唔可以 overlap 嘅，咁所以咧你埲牆咧你就可能要分開畫啦。當落下先，係啦，你要分開畫啦，你要畫咗一埲細啲嘅牆先，跟住再畫一個大啲嘅牆。咁即係嘅意思咧，就係我 show 俾你睇啦，就係你要畫咗一個細啲嘅牆咁樣樣先，跟住 unjoin element 啦，咁樣樣咧去翻個 3D， 咁你其實係會畫咗一個咁樣樣嘅細嘅牆啦，咁你嗰個細嘅牆就會其實可以 extend 落去下一個 level 嗰度嘅。咁同樣咧 second floor 啦，又係有呢個 viewing plane 嘅問題啦。咁我要解決翻呢個 view range 嘅問題先，上翻嚟2米啦，係啦，咁我就睇得翻我畫咗嗰個 curtain wall 喺邊啦。用呢個 move 嘅 component 啦，向後 move 咗佢先，咁佢就入翻嚟噶啦，即係佢就入翻嚟裏邊，其實就啱噶啦。咁咧就可以 copy 啦、paste 啦、align to select level 咧，咁就可以 paste 落去 level 1。咁佢就話你埲牆 overlap 咗喎，其實唔緊要嘅。你而家咧，你呢埲牆咧，其實可以畫翻落嚟下邊 align 翻啦，畫翻落嚟下邊 remove constraints， 跟住 edit 翻 OK， 跟住 unjoin element 啦，跟住咧你上邊嗰埲牆咧，亦都可以 align 翻落嚟 remove constraint 啦，跟住 tick。咁其實咧就 kind of 可以做到你呢個啦。咁你之後你嗰啲 floor 咧，你都可以畫翻喺 align 翻喺嗰埲牆嘅後邊啦，或者嗰埲牆嘅中間咁樣啦。係啦，我而家唔夠時間啦，咁所以我就咁 move 翻佢入去啦。Attach enjoy a project。咁咧，其實就 basically 做咗嘅嘢咧，就係將你呢度畫咗2條 horizontal 嘅 strip window 啦，跟住其實 infill 翻埲牆喺度，喺裏邊咁樣嘅。咁你其實亦都可以 fix 埋其他嘢嘅，即係譬如呢埲牆，佢亦都係需要 align 翻落嚟呢個嘅 window 嘅底啦，咁樣嘅。咁其實你就kind of 你就 complete 咗呢2個 window 啦，一個 window 同埋即係第一層嘅 window 同埋第二層嘅 window 啦。OK，
咁就大概今個禮拜就講到咁樣先，就係其實教咗你哋兩個窗嘅 component 咧，一就係用普通 glazing 加翻啲 grid line 落去啦，二就係用翻呢個 storefront north elevation 嘅subdivision 嘅方法啦，嚟到去派翻嗰啲位嘅，咁等你自己唔使逐個畫。OK， 好。Stop recording。咁我一陣間會